Hello，我係多啊，今日咧就嚟分享我喺韓國度買咗啲乜嘢，翻咗嚟香港咧其實都一段時間啦，其實推咗好耐先拍條片，因為我最近病咗啦。咁我今次喺韓國咧，因為淨係得大概24個鐘頭到啦，咁所以其實我買嘅嘢咧唔算好多嘅，但係一有時間咧我就去買啦，係瘋狂買，我係空劫去滿劫翻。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。首先咧就講咗啲化妝品類嘅先。咁呢一袋咧，如果大家有睇我上次嗰個 vlog 咧，應該都唔陌生㗎啦。咁我就係喺一個韓國嘅小眾化妝品 brand 度買咗一袋嘢啦。咁我就買咗3支佢哋嘅 lip gloss 啦，一個 highlighter 同埋一個胭脂。有一支 lip gloss 咧係佢送嘅，咁然後好遺憾地係已經跌咗㗎啦。嗰陣時出咗條片冇耐，居然有人喺下面留言話：呢支唇膏你要小心啲啊，10個9個咧都會跌㗎。就喺呢個留言之後冇耐，我就跌咗支唇膏啦。因為佢呢個唇膏咧，佢嘅賣點就係佢有個扣可以俾你扣喺個袋度啦，又或者你可以扣喺皮帶度做個裝飾咁樣嘅。我就將我最中意嗰支就想帶出街，跟住就扣喺手袋上面。點知有一日，正當我想拎出嚟補妝嘅時候咧，發現咦，點解得個頭嘅？然後我連佢喺邊度跌我都唔知道，死無全屍。撇除佢呢個好容易跌嘅問題咧，我覺得佢係幾好嘅。佢嘅質地咧都幾薄身啦，同埋搽上嘴咧係真係有嗰種韓式水光嘴啊 bling bling 嘅感覺，好靚嘅。呢個就係佢哋嘅胭脂啦，同埋佢哋嘅 highlighter。咁呢個 highlighter 咧其實係一個酷通嘅 highlighter 嚟嘅，但係我真係覺得佢好靚好靚，偏紫光嘅一個 highlighter 啦，超級靚，好閃啦！喺啲燈光下面咧，塊面就閃閃發光，再加埋佢呢個胭脂，佢呢個胭脂上面咧都有啲細閃喺上面嘅，超級靚。我今日嘅胭脂咧都用佢啦，咁佢係嗰種唔係好誇張嘅胭脂嚟嘅，我係掃勁多下咧先有呢一個效果。但係其實現實中睇咧都唔算話係好誇張、好明顯嘅。咁然之後咧，仲有啲好細嘅微閃喺上面啦，兩樣嘢加埋用咧超級靚啊！同埋佢呢個包裝咧真係好得意咯，係一個復古嘅 MP3 機。喺韓國買啲咁嘅化妝品咧，佢就會送勁多嘅贈品啦。譬如啱啱講話有支 lip tint 咧係佢送嘅，一支 full size 嘅 lip tint，真係好誇張。呢一堆咧就係送嘅飾物，呢一個咧就係嗰個胭脂嘅 case 啦，你可以套入去，然後呢度就加啲吊飾咁樣，可以掛喺個袋度啦，或者你可以帶出街補妝。呢個咧係我自己穿嘅，係有我個名喺上面啦，你可以揀唔同嘅圖案同埋英文字母。呢幾條咧我唔係好知咩嚟嘅，但我相信係俾你扣喺嗰個唇膏上面嘅，都幾靚，我覺得攞嚟做嗰個手機嘅吊飾都唔錯。仲有條手機繩，咁佢有好多款俾你揀嘅，其實都我覺得買呢啲韓國 brand 嘅嘢咧，真係勁開心咯！買一樣嘢，然後送勁多禮物俾你，感覺上你好似買完之後賺咗添啊！跟住仲有呢盒咧都係送嘅，咁呢盒咧就我相信係一個染眉膏嚟嘅。跟住呢個香水牌子咧都係比較小眾啲嘅，每次去韓國咧都可以發現佢哋有我唔識嘅香水牌子，佢哋都幾多啲 local brand 咧係望落個設計好小眾、好特別啦，同埋啲香味咧都幾好聞嘅。咁而呢個佢嘅包裝咧就係鐵盒咁樣啦，好靚好復古。咁我買嘅呢個味咧就係 black tea， 嗰下咧我就係覺得聞呢隻味咧唔錯啦，同埋係真係俾嗰個韓國歐巴嘅美色吸引咗。我承認，佢俾佢講幾句之後咧就話好啦，依個慳得住死咯，女人錢就係咁易賺。一陣咁佢入邊呢一個香水嘅包裝咧都係好特別嘅，再聞下先，我都唔記得咗咩味。好啦，呢隻係我中意嘅味嚟嘅，係好小眾、好獨特嘅香味。因為一般嗰啲有 citrus 嘅味咧都係一聞就會認得啦，但係佢呢個咧加埋啲好特別嘅茶香，有少少似土味。好啦，我唔係100%因為個歐巴先買嘅，呢個香味係值得擁有。送禮真係一流啊！無論係個包裝定係個香味都係好小眾、好特別。如果你揾緊一個小眾香味嘅話，其實我覺得韓國嗰啲香水 brand 咧真係做到呢一點咯。我通常喺韓國嘅時候咧，聞到佢哋嗰啲無論係男定女咧身上面嗰啲味都係好香啦，同埋唔係你喺香港隨便就聞到啲香味嚟嘅。同一間鋪頭咧，我仲買咗一支 hand cream 啦。其實咧我本身冇諗住買嘅，但係佢賣滿好似7萬won咁樣咧，就會送一個香水膏鎖匙扣。呢個超級靚咯，佢係心形㗎啦，唔同嘅香味，我都唔記得咗係咩味啦，純粹都貪佢個樣靚嘅咋，我都唔一定會用，但係我純粹覺得好靚咯。呢個
鐵盒仔，側邊呢一個咧都係自己揀嘅呢個吊飾。佢哋真係好識，真係為咗呢一個鎖匙扣先去買嗰支 hand cream。女人嘅錢就係咁易賺。跟住咧就到 Olive Young 同埋藥房買嘢啦。咁我今次去韓國咧係第一次去藥房買嘢嘅，因為我之前咧就冇特登去留意有啲咩好買，但我今次咧有個 friend 特登 send 俾我話呢啲唔錯㗎，叫我買。咁我就買咗佢哋嘅呢個眼藥水啦。問一個韓國居住咗好多年嘅香港朋友咧，佢話呢一個眼藥水咧其實就等於樂敦咁樣啦。咁然後佢個價錢又 OK 平，咁我就一口氣掃咗好多支翻嚟。咁佢滴落眼度咧就冇樂敦綠色嗰個咁涼浸浸嘅，佢係微涼嘅啫。同埋我都覺得唔錯嘅，好大支啦，幾抵用嘅。咁然後呢個咧就係個除疤膏，因為我咁啱去韓國之前咧整親個膝頭哥啦，咁所以咧就諗住買個除疤膏試下，但係我未試嘅，唔知好冇用。跟住今次嘅 Olive Young 咧，其實買嘢唔多，因為我都好驚會爆篋啦，因為真係買咗好多衫。首先咧就係我好中意嘅呢一個 Medicube 嘅呢個牌子嘅面膜，一個係 Collagen 啦，另一個咧就係個玫瑰嘅，咁兩款我都係未用過，純粹見到佢個樣望落好似好好用，買翻嚟試下。出呢條片之前睇下我可唔可以試用到，然後再話俾大家聽好冇用。呢個頭髮嘅滾珠精華好 hit 㗎啦，我都唔知好冇用嘅，純粹係我哥拜託我一定要帶翻嚟，咁然後我就幫佢買咗盒啦，自己再買咗盒，但我都係未試用嘅。呢一個好似係魚腥草嘅面膜啊，因為嗰次咧我就問嗰個居韓多年嘅香港朋友邊一個面膜好用咧，咁佢就推介我呢一個 brand， 上網做咗好。咁所以買咗一大盒翻嚟。呢一支香水咧都係 Olive Young 度買嘅，係一個機場最後嘅決拼啦。行咗白鴿轉，發現佢呢一個 brand 嘅成個系列咧，佢哋包裝都係好靚嘅。哇！佢噴出嚟係白色嘅喎，奶白色嘅，好爽身粉嘅味。我自己買完都唔記得咗，笑死！我印象中呢個成個系列咧都係啲比較偏向爽身粉啦、baby 嘅香味嚟嘅，有種好似啱啱沖完涼嗰種 BB。Johnson Baby， 死啦！我買咗個 Johnson Baby 翻嚟，越聞越似添。最後咧就嚟到衫嘅部分啦。首先講咗我身上面嘅呢件先，咁其實咧佢就冇乜特別嘅，佢就係一件好普通嘅大地色系嘅上衣啦。咁佢係假兩件嚟嘅，入邊咧就好似一件背心咁，但係其實佢係同一件嚟嘅。咁側邊有兩個綁帶，咁佢就唔係一件咩好特別嘅衫啦。純粹我覺得係呢一件喺冬天咧係好容易襯啦，同埋呢種顏色色系咧都係呢一兩年咧好興嘅。加上佢呢個綁帶設計咧，就會令到你件衫一件好普通嘅冷衫咧變得冇咁普通啦。咁所以咧就一試上身嗰下咧就即刻決定買啦。咁然後第二件喺呢間鋪頭買嘅咧就係一件仿皮嘅皮褸。咁我揀咗啡色啦，因為啡色近年咧都係好興啦，同埋我覺得黑色咧望落去好似太過成熟啊，有種着完之後老咗幾年嘅感覺。啡色相對咧就比較後生少少啦，同埋特別啲，突然間覺得好大件咯。咁呢個質地咧，我唔知可唔可以抌落洗衣機洗，有啲驚，唔知點洗好。我覺得佢呢件褸嘅版型唔錯啦，同埋佢好好咧，就係佢下面咧係一個橡筋頭，咁變相你入邊咧就可以冬天嘅時候着多啲好厚嘅衫咧，都可以拉得埋拉鏈，即係以一個平價嘅價錢買到一件咁樣望落唔錯嘅皮褸咧，我覺得very good。第二件急不及待想同大家分享嘅外套咧，係 Adidas 㗎。即係我冇諗過自己會買 Adidas 嘅外套，因為佢不嬲嗰啲衫咧都唔係我嘅 style 啦。但係呢一件我真係我係喺 Fast 度見到嘅，跟住我係 mark 定咗去韓國一定要買佢。不過其實咧佢呢隻色咧唔係我最想買嘅顏色嚟嘅，因為佢斷咗貨啦，得翻呢一隻色。咁冇計啦，我都心諗照殺，因為佢呢一個外套咧香港係冇得買㗎。真正就係一件望落好似好普通咁樣嘅外套啦，但係着上身超好睇，同埋佢呢個拉鏈咧係上下都可以拉嘅，襯衫靚啲啦，同埋顯瘦啲。其實我最想買嗰個咧係灰白色嘅，但係佢已經冇晒啦，咁就得翻呢一個白色加啡色嘅邊，咁我都照殺啦，因為佢都好靚嘅着上身，同埋白色都好易襯啦。跟住喺嗰間好 colourful 間鋪頭咧，就買咗兩件衫。講咗呢件先，因為呢件咧我真係每次 po 親 story 咧都有問我呢幾件衫喺邊度買，咁就係呢一件，其實望落有啲普通，但係又幾得意嘅灰色外套。呢件外套咧就係比較薄身啲嘅，咁所以香港嘅冬天咧 even 係而家唔算好凍涼涼地嘅天氣咧都可以着嘅。嗱，就係一件好普通嘅外套，即係我自己拎嚟介紹，我覺得有啲唔好意思，唔知有咩講好。佢最得意嘅地方咧就係我覺得佢上面有一個花花啦，即係呢個花花咧今年喺韓國嘅衫上面咧好似都幾
幾多呢種咁嘅花花，咁同埋咧佢呢個拉鏈咧又係咁樣上下可以拉嘅雙拉鏈，咁樣個設計望落咧就會得意啲咯。但係就係一件好百搭，日常出街，同埋我覺得女仔衣櫃一定要有一件嘅灰色外套。呢件外套咧都真係幾好襯嘅，我買咗翻嚟之後咧，經常性都係着佢出街。跟住呢件咧就仲冇乜特別，仲冇咩好講，但係循例分享下。咖啡色，我稱佢為咖啡色嘅一件衛衣啦。咁上面咧就有隻金毛尋回犬，少少短版嘅衛衣嚟嘅，就純粹攞嚟襯衫咯，係咯。完呢件嘢真係冇乜好介紹，純粹係買翻嚟因為平咯，24,000，普通着出街唔錯嘅。跟住落嚟嘅呢5件咧，都係同一間鋪頭買㗎啦。咁呢一間咧就係我喺韓國好中意行嘅一間鋪頭啦，因為我覺得佢哋嘅衫唔算話好貴啦，同埋佢哋嘅衫係潮嘅。當下當季韓國流行啲乜嘢咧，佢哋就整啲咩衫啦，同埋係全部都幾好睇，係屬於型格風嘅。咁我每次去咧，我都會買好多衫翻嚟。咁由今次咧就買咗5件啦，然後佢哋大癲咯，佢送咗個手袋俾我，咁嗰時我呆咗啦，佢叫我揀隻色。跟住我心諗嚇，本身睇上咧話嗰啲細個嗰啲斜孭袋啦，點知係一個咁大個嘅手袋，仲要係唔差嘅喎，所以我莫名其妙我覺得手袋一個。呢一間咧我買得最滿意嘅咧就係呢一條褲，呢一條褲咧我係第二日咧就即刻着咗上身啦，佢係真係好舒服，哇已經整污糟咗，我覺得佢已經有少少染咗色咯，本身係再粉啲嘅好似，佢係舒服到咧我係直頭想包色咯翻去，但係佢另外嗰兩隻色咧我就覺得麻麻地好睇，係黑色同埋深藍色。佢呢條褲咧係少有地，我係可以着細碼都係勁鬆嘅褲啦，同埋佢係好顯瘦。因為睇開我片嘅人咧都知道我下身咧係比較肥啲嘅，我係唔可以着呢啲咁樣闊褲啦，一着上身咧就會勁顯肥。但係呢一條咧着上身咧係好顯瘦㗎，一啲都睇唔出我嗰個大 pat pat 啦，係可以遮到我嗰個梨形身材。同埋咧佢係好舒服，呢個面料咧我唔識點樣形容佢，佢唔係一般嗰啲即係你 GU 啊 Uniqlo 嗰啲褲咧，佢唔係嗰種質地咧，好滑身嘅，有少少似啲絨面咁樣，但係佢又冇絨布嗰啲咁厚喎。個版型好靚啦，個設計咧又係好潮啦，褲腳咧係可以調整呢個鬆緊嘅，咁你去廁所嘅時候咧，笠上去索緊就唔會整污糟個褲腳啦。第二件好滿意嘅咧就係呢條黑色嘅蛋糕裙，好冬天 feel 嘅一個布料。我好中意佢呢間鋪頭嘅其中一個原因咧，就係佢啲 size 好大啦。大家都知道我唔係一個好瘦身材嘅人，我每次着佢哋啲衫咧，其實都係就算買大碼都好咧，我都唔一定塞得入，我係要好辛苦先可以拉到條拉鏈啦。但係佢哋嘅衫咧，就係佢哋個碼數唔會做得好細啦。我着佢哋嘅褲咧，同埋呢條裙咧，好似都係 S size 嘅。對我嚟講咧，係甚至係有啲鬆身咯。咁所以我覺得如果你係好似我咁，唔係話一個好瘦嘅女仔嘅話咧，係真係可以去呢間度狂掃貨。呢條我已經着過出街幾次啦。跟住咧就一件粉紅色嘅冷衫，混咗少少紫色嘅。我覺得佢呢隻顏色咧，有啲似好靚嘅晚霞啦。咩情人節啊、聖誕節啊、新年啊，攞呢啲衫出嚟着咧就好好噶啦。雖然唔知同邊個一齊着，但係買定先，會有機會嘅。着上身咧都係好顯瘦。跟住呢件外套咧係比較街頭風一啲，比較 K-pop 類嘅潮啲嘅一件外套啦。咁佢就唔算話好厚嘅，所以香港咧都可以着到啦。咁佢有幾隻色嘅，其實我本身咧係想買粉紅色啦，但係粉紅色咧佢已經斷晒貨啦，冇啦。咁就唯有買呢一個白色，但係我覺得白色咧都好好睇，好易襯嘅。側邊咧佢呢一個間條咧係 lace 㗎，即係呢種運動風入邊咧有加少少少女嘅元素，同埋佢呢個拉鏈咧一樣係上下兩條雙拉鏈嚟嘅。側邊呢個袋咧甚至有一個蝴蝶結喺上面添，百搭易襯，襯裙又得，襯褲又得。最後一件不得不承認呢件冷衫咧着上身係有少少顯肥，但係嗰陣時咧我就心諗我會瘦嘅，咁所以我喺鬼迷心竅嘅情況底下咧就買咗佢翻嚟啦。有呢個帶咧就係咁樣搭喺呢邊，即係有少少展露你個鎖骨嘅一件冷衫啦。你唔知有啲咩好露就可以露下你條鎖骨。
本身其實想買黑色嘅，但係覺得黑色好無聊，咁所以就揀咗灰色。全部都唔係話啲咩超級特別，但係就係每件都有少少唔同佢哋嘅特色啦，同埋平凡之中帶點不平凡，即係啲好日常嘅衫。所以呢一間我每次去咧，我都係瘋狂買嘅。好啦，咁今次所有喺韓國買翻嚟嘅嘢咧都開箱晒啦。或者最中意咧，真係買翻嚟嘅嗰啲衫啦。雖然咧香港嘅天氣都仲未着到啦，但係過2個禮拜之後咧，我就去日本啦，到時就可以着啦。同埋希望大家原諒我今日嘅呢個狀態，講嘢好辛苦啦，同埋我應該個妝都甩咗好多，因為係咁擤鼻涕。好啦，咁今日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，中意嘅話記得 like 同 follow Instagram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